你有冇諗過點解呢個社會一定會有貧富懸殊呢？如果你想創業嘅話，又應該揀啲咩行業呢？有啲行業咧會遵從靜態分佈啦，而有啲行業咧又會遵從冪律分佈嘅。咁佢哋之間又有咩分別呢？咁聽完今集內容之後咧，你就可以解答到以上嘅問題啦。大家好，歡迎翻到嚟收聽 Just For 讀書會，我係 Justin。今個星期咧想同大家分享一本書咧，叫做《底層邏輯2》啊。咁副標題咧就係帶你升級思考，挖掘數字裏蘊含的商業寶藏。咁作者咧就係劉潤。咁喺幾集之前呢，我已經同大家介紹咗佢嘅上一本書啦，《底層邏輯1》。咁喺嗰集入邊呢，我同大家分享咗點樣分辨是非對錯啦，點樣可以防止俾人透過言語去洗腦啦。咁如果你未聽嘅話呢，可以聽完呢集再去聽翻上一集啦，都未遲嘅。因為底層邏輯2呢，就算你未睇過底層邏輯1呢，其實都係睇得明嘅。咁喺呢本續集入面呢，作者就透過唔同嘅數學公式啦，同埋數學定理呢，去同我哋解釋到底商業係點樣運作嘅呢？可能係包括一啲商業嘅本質啦，或者商業嘅邏輯。咁我自己呢，本身唔係讀商科出身啦，但係睇呢本書呢都睇得明，同埋都覺得學到幾多嘢嘅。咁今日呢，我抽咗其中一個章節嘅內容呢，同大家一齊分享下。等我哋一齊睇下呢，點樣透過數學去觀察喺商業嘅底層邏輯啦。咁唔知大家有冇諗過呢？點解我哋身處嘅社會一定係貧富懸殊嘅呢？咁呢度呢，想同大家分享兩句金句。咁第一句呢，就係嚟自聖經嘅馬太福音啦。咁大家可以放心啦，今日呢唔係同大家嚟傳道嘅。咁呢句嘢呢，就係凡有的還要加給他，叫他有餘；凡沒有的，連他所有也要奪去。即係你本身已經有都好啦，都仲要交俾你，叫你有多。如果你已經冇啦，已經剩翻好少啦，就連你剩翻個少少咧都要奪去埋。咁呢個呢，就係所謂嘅馬太效應啦，即係呢，當你喺個社會入面越有聲望、越有地位呢，你就越容易呢吸引更加多嘅機會去增進自己嘅權力、增進自己嘅財富啦。而相反啦，當你資源好匱乏嘅時候呢，就更加難去吸引更加多嘅機遇，更加難呢去翻身啦。而老子呢，亦都喺《道德經》講過一句類似嘅說話，咁呢，佢就話：天之道，損有餘而補不足；人之道，則不然，損不足而奉有餘啊。咁如果你將呢句嘢譯翻做我哋嘅白話文呢，呢句嘢嘅意思即係話自然嘅規律啦，天之道會減少有餘嘅嘢而補給不足嘅嘢。你可以幻想喺個大草原入邊呢，有一邊呢就好多野草，有一邊呢就光脫脫嘅。咁啲草食性動物呢，好自然就會離開啲光脫脫嘅地方啦，去一啲呢好多草嘅地方進食。咁你就會見到大自然嘅規律呢係損有餘而補不足㗎。啲馬啊、啲羊啊、啲牛啊係會減少多草嘅地方嘅草啦，而俾呢啲已經光脫脫嘅草原呢，再有時間去生翻啲草出嚟。咁但係呢，人之道則不然喎，即係人類社會嘅法則呢，有另一回事喎。喺人類嘅社會呢，我哋會剝奪嗰啲呢已經唔夠資源嘅人啦，而將佢哋嘅資源呢去奉獻俾一啲呢本來已經資源有餘嘅人。咁換個講法呢，呢樣嘢其實就係貧富懸殊嘅加劇啦。咁你會如夢初醒咁發現啊，原來《道德經》啦同埋馬太福音呢已經一早知道，就係如果你資源已經短缺嘅話呢，社會呢係會將你僅餘嘅資源呢都剝奪走嘅。咁要知點解會發生呢件事呢？首先大家要明白我哋嘅 GDP 啦，即係 Gross Domestic Product 國民生產總值到底係由啲咩推動嘅？咁作者呢就話佢係由生產要素所推動嘅，而生產要素呢就係由5樣嘢所組成嘅。咁呢5樣嘢呢，分別就係勞動力啦、土地啦、資本啦、科技啦同埋數據啊。咁我哋首先呢，就睇下喺古代要推動到 GDP 呢必備嘅3種生產要素。咁佢哋呢，就係勞動力啦、土地同埋資本啊。咁假設你喺古代想創業嘅話呢，你一定要有齊呢3樣嘢先可以創到業嘅。你需要勞動力啦，你需要請個員工幫你去織衫啦。你亦都需要土地去設廠啦，同埋需要咧資金去 support 你嘅日常營運。咁無論你開餐廳又好啊，你開士多又好咧，呢樣嘢都係適用嘅。
咁之後呢，科技同埋數據呢，就係一啲比較新型嘅生產要素啦。科技嘅意思呢，就係可能你已經有一啲自動化嘅紡織機，令到呢小明本身一日織一件衫呢，變咗一日可以織100件衫嘅。而數據呢，就係可能透過收集顧客嘅大數據啦，知道佢哋想買咩類型嘅衫啊、咩顏色啊、咩尺寸啊，再根據顧客嘅需求呢，去制定我哋生產產品嘅策略，令到我哋呢可以減少庫存啦，善用到每一個嘅原材料啦，最大化到我哋嘅財富。咁你可能會好奇啦，咁呢樣嘢關貧富懸殊咩事呢？咁其實只要你細心觀察啦，其實你應該唔難發現到呢，現代社會大部分嘅有錢人呢，都唔係透過勞動力去賺錢嘅，反而一啲比較窮嘅人呢，大部分都係以勞動力去賺錢嘅。而勞動力呢，就係一個前後關聯性比較低嘅生產要素嚟嘅。咁你可能會問，咩係前後關聯啊？所謂嘅前後關聯呢，就係你有冇能力將琴日嘅收穫連本帶利變成今日嘅本金呢？咁舉個例啦，當我喺一間工廠度砌手機嘅，咁我前日呢就砌咗200部，賺咗200蚊啦，咁好開心。咁琴日呢瞓足精神，狀態好好啦，就砌咗230部機，咁啊賺咗230蚊啦，咁啊賺咗好多錢。咁但係呢，今朝起身呢又有啲唔舒服喎，就只係砌咗100部手機啫，咁呢就只係賺得100蚊。咁你會見到我前日賺咗200蚊啦，琴日賺咗230蚊啦，去到今日呢賺咗100蚊。咁呢3個數字呢係完全冇任何嘅關聯嘅。我每日賺到幾多錢呢，都係一啲獨立事件啦，唔會因為琴日或者前日賺幾多呢而影響咗今日賺幾多㗎。咁所以呢，點解成日啲人就會話工字不出頭呢？其實就係咁嘅意思啦。咁你可能就會反駁啦，喂，點會工字不出頭啊？一啲讀得成書嘅人唔係揾好多錢咩？例如你係一個專業人士啦，你可能係一個醫生，可能係一個律師或者工程師咁樣啦。你可能有10年嘅執照經驗、20年嘅執照經驗。咁呢啲咁大量嘅經驗呢，就可以增加到我哋對嗰樣嘢嘅能力啦，或者係聲望，或者好似之前刻意練習嗰本書所講啦，可以幫我哋建立到一啲完善嘅心智表徵。例如呢，我係一個有20年經驗嘅心臟科醫生啦。咁假設呢，你想做個心臟科手術，而我收費呢又貴過出邊一啲得2年經驗嘅醫生啦，你可能呢都會覺得都係揾一個有經驗有口碑嘅醫生啦，俾多少少錢冇所謂啦。咁你會見到咧，當一啲專業人士喺售賣佢哋嘅勞動力嘅時候呢，係會觀察到佢哋嘅前後關聯性嘅。咁但係收入嘅增長呢，絕對唔係一個幾何式啦，或者一個指數式嘅增長。唔知大家記唔記得《原子習慣》嗰本書呢講過一句說話，就係如果你每日進步1%，一年就進步咗37倍啦。咁但係當我哋嘗試去出售我哋勞動力嘅時候呢，呢一個成長幅度，呢一個情況呢，其實係冇可能發生到嘅。例如你一日砌200部手機啦，如果你每日進步1%，咁可能講就講得幾好聽嘅。咁但係1年之後呢，其實你每日呢要砌到7556部手機，咁係咪真係發生到呢？好老實講，唔好話1年啦，比較10年，比較20年嚟呢，都冇可能一日砌到7500部電話。咁所以呢，如果有人想透過出售自己嘅勞動力去令到自己相當富裕、衣食無憂呢，其實係相當之困難嘅。咁除咗勞動力之外呢，土地呢都係一個冇乜前後關聯性嘅生產要素嚟嘅。咁當我今日租層樓俾你啦，係2萬蚊嘅租金啦，1年之後呢個租金呢都唔可能變做75萬嘅，因為每一個月嘅租金呢都係一個獨立事件嚟嘅。咁但係呢，正如馬太福音啦同埋道德經所講，有錢人呢只會變得更加有錢。咁點解呢？因為有錢人呢就係用佢哋嘅資本去揾錢啊。咁假設呢，我而家係一個有錢人啦，我而家呢將我啲錢擺喺一個有20% 回報嘅投資入面。咁第1年呢，我將1000蚊嘅本金呢擺咗入去啦。咁去到年尾呢，就會變咗1200蚊。今年呢，我賺咗200蚊。咁去到第2年呢，我將1200蚊擺入去嘅時候呢，佢年尾呢就會變咗1440蚊啦。咁去到第3年呢，呢1440蚊呢就會變咗1728蚊啦。咁你會見到呢，雖然我本金都係1000蚊啦，咁但係呢，第1年我賺咗200蚊，第2年呢賺咗240蚊，第3年呢賺咗288蚊。咁你會見到呢，資本呢就係一個前後關聯性好高嘅生產要素嚟嘅。我上1年啦，我前1年做嘅嘢呢，去到今日呢，依然會發揮到佢哋嘅作用。
咁講到尾啦，正正就係因為勞動力咧有一個好弱嘅前後關聯性，而資本咧就有一個好強嘅前後關聯性。咁當有錢人去請窮人去打工嘅時候呢，所謂嘅窮人啦，所謂嘅員工呢，係以佢哋嘅勞動力做生產要素啦，而所謂嘅有錢人同埋老闆呢，係以資本做佢哋嘅生產要素。咁隨住時間嘅推進呢，所有財富呢都必然會慢慢向資本啦，同埋向有錢人呢集中。因為勞動力呢唔可以喺時間嘅長河之下呢疊加到佢哋嘅作用啦，而資本呢就可以。咁所以呢，如果市場冇特別嘅干預呢，貧富懸殊係必然出現嘅。咁剩翻嗰兩個生產要素，科技同埋數據呢，其實都係一樣嘅，可以運用到最先進嘅科技啦，同埋擁有呢最多數據嘅人呢，都會令到呢財富集中晒喺自己手上，從而呢壟斷咗成個市場嘅，加劇貧富懸殊啦。咁你可能就會發現啦，原來售賣勞動力咧係冇可能令我哋致富嘅。咁你下一個問題咧，應該就係諗到底我創業應該創啲咩業呢？咁作者就提醒我哋，如果你想創業嘅話咧，你一定要揀啱你嘅賽道啊。咁假設你今日想創業啦，你究竟應該開餐廳啦，定係賣電話呢？咁作者就話啦，喺數學規律嘅作用之下呢，我哋所見到唔同嘅行業呢，會大致上以兩種唔同嘅分佈模式呢呈現俾我哋睇到嘅。一種呢就叫做靜態分佈啦，另一種呢就叫做冪律分佈啊。咁呢個擺咗張圖呢上 YouTube 嗰度嘅。咁如果你聽緊 podcast 嘅話呢，你可以去 YouTube 度睇下啦，或者呢上網 search 下呢兩個分佈形態係點嘅。咁睇緊 YouTube 嘅觀眾呢，見到 X-axis 呢就係賺錢嘅數量啦，即係橫軸呢就係賺錢嘅數量啦。而 Y-axis 咧，即係打直嗰個軸咧，就代表住企業嘅數量。靜態分佈咧，就係頭同尾會比較低啦，中間最多。即係當我開咗間餐廳啦，我間餐廳咧好大機會喺中游嘅位置，即係會有客嚟幫襯我間餐廳啦。而相對上咧，會比較少機會咧可以壟斷到成個行業鏈啦，亦都好少機會咧會一個客都冇嘅。咁除非真係好難食啦，但係好難食咧，應該好快就執噶啦。咁其實咧，所有以勞動力為生產要素嘅行業咧，都係以靜態分佈咧去呈現喺市場入面嘅。咁例如係餐飲又好啦，剪頭髮又好啦，或者維修又好啦。幫人剪頭髮咧，就算你剪得再差咧，都會有周圍嘅街坊去幫襯你。咁但係就算你剪得再好咧，都冇可能幫晒成個香港嘅人剪頭髮噶。因為剪頭髮嘅主要生產要素咧係勞動力啊。咁呢個位咧就同我哋之前所講過《納瓦爾寶典》嘅內容咧非常之相似，就係你會發現咧，如果你想擴充你嘅業務咧，你一定要將啲 marginal cost 好高，即係邊際成本好高嘅活動咧外判出去。咁喺我哋呢個例子咧，邊際成本咧就係我哋用咗嘅時間啦，我哋用咗嘅勞動力啦，而呢一個活動咧就係幫人剪頭髮啦。咁講翻呢張圖啦，而另一種分佈形態咧就叫做冪律分佈啊。咁喺冪律分佈咧，你會見到做得差、做得唔成功嘅人咧會有好多，而成功嘅人咧只係得一兩個，好少。咁冪律分佈嘅行業咧，通常就適用喺一啲咧資本化好重啦，或者科技化水準好重嘅行業。例如咧，我想開一個搜尋引擎嘅，咁我就要同 Google 一拼咯。咁眾所周知啦，Google 咧係做得最大、最成功嘅搜尋引擎。咁我可能咧叫你講多幾個咧，你都仲講到啦。咁但係咧，如果同時有100個人想開搜尋引擎去到搶佔呢一個市場嘅話，佢哋又有冇可能同 Google 一拼呢？唔使問咧，傷亡一定係相當之慘重啊！咁所以咧，當你想創業嘅時候咧，你要問下自己，到底你係想進入一個以勞動力為主要生產要素嘅行業，一個可以容納到芸芸眾生、萬家燈火嘅行業啊？定係咧你唔係咁諗嘅？你覺得咧一係就唔做？一做咧就要做到食物鏈嘅頂端，你要企喺咧冪律分佈嘅頂點。咁嘅話咧，你就可以揀一啲以科技啦，同埋以數據為主要生產要素嘅行業啦。咁講到尾咧，其實就係因為勞動力呢個生產要素咧冇一個前後關聯性，令到你咧就算做得再好咧，都一定要以靜態分佈嘅形式咧存在喺社會。咁但係資本啦同埋科技咧就有一個好高嘅前後關聯性，令到咧如果你做得好嘅話咧，就可以打贏所有對手啦，贏家通吃啦，
壟斷晒成個行業鏈啦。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咗《底層邏輯2》呢本書嘅其中一個章節啦。咁其實咧呢本書咧係有7個章節嘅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我都幾推薦大家咧可以睇下呢本書。我覺得呢本書比起《底層邏輯1》講嘅嘢咧，更加有商業嘅元素啦，同埋咧更加有深度嘅。如果你覺得睇完《底層邏輯1》覺得嗰本書講嘅嘢太過簡單直接咧，不妨咧可以睇下《底層邏輯2》嘅。咁今集時間咧就去到呢度啦。如果你都覺得今集內容幫到你啦，或者中意今集嘅內容呢，不妨讚好啦、訂閱啦，同埋分享俾你朋友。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。